星岛总编辑梁建锋，一一分析民生民情、社会时事、国际大局。现场电话发表意见，650-808-8000。好，翻嚟咗一节嘅总编辑时间吓，咁好多听众朋友已经等紧噶啦。咁首先我哋有黄女士嘅电话，黄女士你好，主持人好，杨先生好，你好，各位听众好。梁先生对三藩市市长选举及对两岸情况嘅分析评论好受启发。我认为台湾自古以来系中国嘅固有领土，不管台独诶外国势力喺台湾问题上采取何种手法，中国政府为了维护中国领土完整，会不惜一切去实现。另外，星岛港长叶宝生、罗玉仪的文章，6月5日，星岛社论对大成功比劫坚持创造奇迹这样的文章，看到以后受益良多。最后6月1日、6月2日，强化短缺两篇的文章，我认为文章为正义、为正义、为真理，字字句句的中咗要害，唔系咩？咁样你嘅政治思想道德标准系乜嘢啊？为公系义，还系为私呢？我嘅问你点样睇法？讲完啦，多谢。嗯，好，多谢黄女士，多谢。嗯，好，听埋下一位有苏生嘅电话，苏生你好。早晨，梁总，主持人好啊。早晨。其实我觉得咁样嘅，如果美国点解咁积极，同埋一味去即系好用好大力去加速呢个美台关系咧，其实佢同呢个南北韩本身自己韩国里边嗰、那个即系和平咧系好有关嘅。因为如果有朝一日咧，如果你南北韩真系统一到，而南北韩里边嘅民意都希望你美国人离开呢个韩国土地嘅时候咧。佢真係唔好意思得個屁股喺度咯，咁所以始終都要揾一個地方可以留喺度，即係喺島鏈嗰度嘅。咁但係如果你睇返台灣呢，依家嘅民進黨呢，其實就正正好似以前嘅國民黨一樣，即係超級大黨，但係問題呢，佢嘅內部已經開始分裂到呢，係冇辦法整合。你睇下今次柯文哲嘅台北選舉呀，即係呂秀蓮又退黨啦，即係佢一路慢慢其實太大呢，佢就會分開咯。咁所以樂觀嚟講咧，我覺得咧又唔需要太擔心，因為咧如果你台灣島上邊嘅居民始終都係好大部分係講中文同埋真係中國人，你認唔認都好咧，你都係中國人。即係始終嚟講咧，你要分唔係咁容易分到出去嘅。咁只係話咧，你而家美國做嘅嘢咧，就因為佢已經用到冇曬辦法，所以佢先至要發浪咧，即係要發，因為一味喺度發脾氣，即係用好大嘅力去做一啲嘢。你如果兩個人嗌交，如果我大把牌嘅時候，我可以溫文有禮同你慢慢玩，即係好似中國咁樣。你就係冇曬辦法，你先發嬲，你先發脾氣，先要大大聲聲喺度嘈。其實就係咁樣。OK， 今日講咁多啦，拜拜。嗯，好，多謝蘇生嘅意見嚇。好，跟住我聽埋周先生電話。周生你好，喂，你好，你好。哎呀，你好，真係係咁啊！我话咧就6月12日咧系真系世界上最好同埋最大嘅日子嚟噶。你知唔知点解啊？啊呢、這个啊川金会有嘛？又系12日，台湾个货协会啊，美国嗰、那个哇，仲犀利过以前嗰个领事馆多声嘅建筑物，12日开幕系嘛？咁你谂下，如果系真系啊嗰、那个南北韩嗰度啊统一咗啦，咁啊好似川普话事街。哇！嗰、那個北韓啊，富起嚟啦，咁富起嚟，共產黨啊冇咩話事權啊嘛，一靠邊站啊嘛，係嘛？咁你台灣嘅協會咁啊，就整個落去，咁你點樣好似陳生話自己武統台灣喎、啊？真係發夢啦！想真係我話咧，老實講啊，武統台灣一啲唔使擔心啊，陳生，我話你聽啊，
我反我最担心咧，依家点解咧？大陆依家啲经济啊，你谂下，全世界最大嗰间鞋厂，一年2700万美金嗰个营业额啊，全部搬出大陆，几多企业搬出大陆啊？你喺大陆依家嗰啲贸易啊，嗰啲问题啊，同埋嗰啲债务危机啊，唉，痛乜鬼一啦，系嘛？咁啊，李生头先话，哎呀，执咗件好牌喺菲律宾，哇！又话老实讲啊，佢都冇睇过 YouTube 上高点讲啊。依家菲律宾个总统话：大佬，如果你啊再喺个黄岩岛度有咩行动啊，啊开战啊，同你大陆佢啊执咗件好牌，李生真系喂，梁生点睇啊呢样嘢？嗯，系咯，梁总冇嘢回应啊，周生得啖笑啦吓，得啖笑。咁啊，我哋掌握资讯要掌握正确资讯嘅。菲律宾、中国同美国而家嘅关系现实情况系点样样？咁大家稍微注意一下新闻，都应该知道啊，边啲系不重要或者甚至系不可信嘅消息吓。咁、就唔好执着吓，自己中意听嗰啲就听嗰啲吓，擘大眼咧睇真啲吓。咁而家中国啊嘅发展咧，我觉得系点样讲咧就系、是。我昨日啊聽到有個節目咧，我日日都睇嘅，叫《夜問打拳》啊嚇，係台灣電視台一個政論節目嚇，咁啊黃智賢咧主持，咁、其中裏邊咧就有幾位嘉賓，佢哋都偏向即係藍營嘅嚇、可以話係深藍嘅嘉賓啦。佢哋話請唔到獨派嘅人上咁樣，佢哋公開呼籲啊，請啲獨派嘉賓，但係冇人想上去。咁琴日咧有位耀鵬啊，咁佢老先生嚟噶啦，70几岁，咁佢以前係民主黨員嚟喎。响阿扁嘅时期做过监察委员添，佢琴日讲一样嘢，佢讲嗰啲台独又系讲起军舰啊要嚟啊，啲台独人士就好鼓舞啊，咁觉得吓，即系美国嚟支持我哋啊咁。佢讲一样嘢，佢就话台湾同埋中国大陆嘅状态系一种内战未结束嘅状态。嗱、呢位系民进党前党员喎吓，佢想讲嘅就系话，其实系内战未结束嘅状态。而两岸统一是必然会发生的事。他说如果我们今天不应该只是看眼前的事情，他讲这些话对着就是有些台独人士讲，不是说这十年二十年的事。他说你想想两岸终极必须要统一之后，那这些台独分子在历史上将会是怎样被记录下来呢？他说全部都是汉奸。你们全部都是汉奸，连台奸和你们全部都是汉奸。你们在历史上就会被咁样有一个咁嘅烙印记住喺度咁样。我觉得我哋睇时局咧，真系要睇完吓。有阵时每个人都有自己嘅情绪，有自己嘅偏好，有自己嘅背景。有啲人咧就相当嘅反共，或者系过去嘅家庭嘅经历吓，对共产党有好深嘅仇恨咁样。呢啲系个人嘅情感啊。咁我哋都冇办法去避免有时，但如果我哋只系就开一个时局嘅评论嚟到睇，我哋睇远睇大局啊，两岸统一系必然嘅。咁但系点解你话要而家出手咧？咁样样，而家出手系因为被外部势力所逼嘅。由胡锦涛开始啦吓，或者更早啊，邓小平开始都希望两岸系能够自然嘅和平嘅统一。咁啊 set 咗即系定咗一啲嘅红嘅底线喺嗰度啊，包括咗就系外国勢力嘅入侵嚇，咁而美國而家專係就係要挑動呢個嘅底線，所以唔係話中國急於而家要做嘢，話佢呢個國際形勢本身令到中國係幾乎係冇選擇，而冇選擇情況底下係而家統一定係將來統一，邊一個情況邊一個嘅選擇係利多或者即係邊一個弊處係多咧？而家美國咁逼到嚟嘅話咧，就變咗係而家統一嘅好處係要多好多啦。係咁嘅話，我盤數就唔係咁計啦。而且講個能力亦都不一樣。過去中國講話希望長時間，因為中國未有咁嘅能力去統一，亦都唔係完全話係軍事上面，而係為你整個大勢你點去管治嘅問題。但而家中國，我相信佢好似就有位朋友講嘅牌係多咗好多嘅，咁佢可以做嘅嘢係多好多嘅。咁喺咁嘅情况底下嘅话，咁你觉得而家有可能去做到呢样嘢咯？所以我哋睇时局都系啊，两岸统一唔系话有冇可能问题，终极会发生问题，只不过呢个发生
会是影响了整个美国在亚洲的部署，是影响相当巨大的贴。那美国我觉得是不智的，你宁可被它维持现状的话，你还可以拖住很多时间，你的那个底牌不用翻出来。但美国亦都有一份的过度的自信，就是在过去来说，它凡是军事介入的地方，越战之后我讲了越战就很惨，但越战之后几乎去军事介入的地方美国都拿到好处的。除了克林顿那次在索马利亚，就是一个小规模的战役，那个失利。但是总的来说，战争手段对美国来说它尝得太多的甜头了。所以它亦都很可能是会大胆地搏一搏。因为这个赌注呢，对美国来讲亦都它能够赢到的，这个我们讲了彩池是相当大的，派彩会很大。因为你能够压制中国，而家已经变成为系美国啊，即系下一步嘅最重大嘅利益嚟啦嘛。咁所以能够压得到中国话，可能用嘅药系猛一啲啊，你挑动呢个海峡两岸嘅小规模嘅战争吓，可能好似成本好大咁样。但系佢计翻我能够得到咩啊？如果佢哋计嗰条数，觉得佢得到嘅系远超过所付出嘅话，其实美国会咁做噶。因为我成日都讲啦，唔好低估美国使用军事嘅决心，因为佢用得太顺手啦。啊，你谂下咁多年嚟，佢不断咁样用呢个手段，系冇停过啊，可以咁讲。二次大战以后，佢冇停过用军事手段嚟到获取佢经济同埋政治上嘅利益。所以面对而家中国崛起，佢咁难压制中国嘅挑战啊，呢种挑战都唔系中国主动嘅挑战，系客观上嘅挑战。咁佢用咩手段呢？咪用軍事手段咯，咁而軍事手段能夠着力到嘅地方，你話朝鮮搞唔掂咪朝鮮唔打嘅，啊本來喺朝鮮嗰度打一打金正恩幾好啊，咁你中國大陸又出兵啦，咁又本來就得嘅，但嗰度又唔得啦，嗰度而家搞唔掂啦，咁你搞咩咧？搞台灣咯，啊台灣搞唔掂嘅時候，下一個可能搞香港都唔定喎，但係台灣易搞好多，我哋先搞台灣，香港比較難搞啲，咁最多係搞啲雜音出嚟嘅啫，所以啊依啲嘅。因素呢大家都要考虑，其实台湾本岛的人都应该要慎重考虑，自己被人摆上台了，真的。咁在节目尾声亦都有个听众呢就问啦，佢话今次的市长选举点解升到唔支持李爱臣，是否有任何政纲华人都唔应该支持咁样，梁总有咩回应下关于我哋嘅立场呢样嘢吓。嗱咁样睇不是政不政纲的问题。当我们要推荐给我们的华裔选民的时候，我们要这样看，就是说哪一个，第一你当然是看看他的执政，他将来的执政如果他当选的时候对我们华人社区有没有利益。这个的利益呢就是看看他的政见立场，他的执行力先，也不是单是口讲。佢有冇執行力，有冇嗰个过去佢嘅记录俾我哋睇到，呢个係好紧要㗎。另一样嘢就係，当我哋推荐俾选民嘅时候呢，另一个考虑呢，我哋就推荐嘅大家投一票。如果真係大家即係好荣幸尊重我哋嘅，或者唔好话尊重啦，即係话即係会认同我哋啦，认同我哋呢个推荐，然而投一票嘅话，我哋都希望呢一票系产生作用嘅。真係产生作用。即係意思即係话，我哋能够让一个最接近我哋价值观念，亦都最能够维护环社区嘅人，系能够入到市政厅，入到市长办公室里面，能够替我哋华人出一分力嘅。咁希望呢一票能够发挥最大作用。咁我哋都尊重啊李爱臣嗰个参选嘅精神，亦都肯定下佢啊，即系参与吓民政吓啊，想从政啊呢个嘅精神，我哋觉得系可嘉嘅。但我哋希望我哋嘅推荐系能够实质发挥到嗰个真正华人嘅力量出嚟啦。好，咁呢个时间嚟到今日节目嘅尾声啦，咁啊提提大家先，仲有少少时间俾大家报名啊，650-8088888，650-8088488咧，快啲打电话去，仲可以加台啊。咁啊，6月9号咧，如果大家想亲身咧系听。梁总啦，仲有呢个韩先生，仲有汪伦大哥嘅呢个霸盏论政嘅呢个节目嘅话咧，喺科研咁，大家快啲打电话650-8088488，仲有少量嘅位置吓，多谢梁总，多谢。